墨西哥海軍一艘大型帆船撞上美國紐約布魯克林大橋，至少2死17人受傷。當局懷疑帆船出現機件故障，失去動力，隨水流撞橋，而大橋嘅結構就冇受損。影片入面可以見到墨西哥海軍大型帆船庫奧特莫克號撞上美國紐約布魯克林大橋，船上3根桅杆隨即折斷。事發當地星期六晚接近8點半，船上載有277人，正喺度訪問紐約。據報當時有船員喺桅杆上面，冇人墮河，但事件入面有人死傷。過百個消防同埋救援人員出動，參與拯救行動。庫奧特莫克號原本喺離開曼哈頓碼頭之後應該駛向大海，但係偏離路線導致事故。紐約警方表示，帆船失去轉向動力，隨住水流衝向布魯克林大橋。紐約市長亞當斯話，庫奧特莫克號航行嘅時候出現機件故障，導致佢撞向大橋。至於事故之後一度封閉嘅布魯克林大橋，檢查確定結構並無受損，獲准恢復行車。庫奧特莫克號長90.5米，闊12米，主桅杆高48.9米，喺1982年第一次航行。每年墨西哥海軍軍事學校課程結束之後都會起航，係學員完成訓練嘅最後一環。帆船本來計劃喺254日內訪問22個港口，喺上個星期二抵達紐約市。而多艘拖船到場協助庫奧特莫克號離開。墨西哥總統辛包姆對撞船事件表達哀悼。無線電視記者梁竹慧報導。